啊呢隻螺可以要，呢隻螺靚嘅，呢隻你嗰啲可以聽海浪嗰啲食嚟嘅。係喎。呢留翻佢呢隻。我捉咗第二個，真係太好啦！捉咗啦。大海，唔該晒你啊！點解要唔該晒大海嘅？因為我聽到大海聲㗎。唔該晒大海俾你聽啊！嗱，你收住呢個先啊！送俾邊個啊？送俾你媽咪咯。點解要送俾媽咪嘅？係因為你媽咪冇聞晒呢啲咁嘅嘢咋。媽咪冇啊？婆婆冇啊？係啊。多謝你啊，張孝順啊！我開嚟㗎，我今日頭先係洗碟。哦。我知呢個網啊，我開始浮潛啦。真係㗎？係啊，爹哋喺嗰度撈魚啊，睇下啦。咁你試過浮潛未啊？我試過一次咯，基礎嘅時候啊。你係咪試過喺浴缸度浮潛啊？係啊。我哋大海浮潛啦！哎呀。我要幫你啦，有鬆鬆地啦，呢個成人用嘅水袖。媽咪點解你要將個手袖穿咗落隻腳度嘅？咁呢隻腳諗住笠翻落隻手係咪咁啊？好難着㗎呢啲啊！但係都冇理由將隻手放咗落隻腳嗰度㗎係咪啊？算啦，媽咪，你過嚟幫手啦。阿 Lena，你想放喺邊度啊？放喺個漁網度啊！但係天上嘅星星係放喺陸上係唔得㗎喎。你要唔要摸下佢啊？你唔好咁吸住佢啦，佢會痛痛㗎。不如我放喺水嗰度俾你哋慢慢睇好唔好啊？不過我想留喺上面咯。但係呢度太熱啦，擺喺個網度俾佢睇一陣。但係你會整斷嗰啲觸鬚㗎喎。你睇下呢度仲有個魚佢屋企嗰度啊。不過佢就會喺個窿度㗎。係啊，嗰度佢屋企嚟㗎嘛。呢個佢成日都好細。你一行埋啲佢就嗱翻有佢屋企啦，見唔見到啊？羽毛星走人添喎。呢個度。見到啊？條魚啊4條魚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呢隻珊瑚魚嚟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好得意啊 ，Lena？你好驚佢啊？我哋睇完就要放翻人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唔係越生嗰啲魚仲中意㗎。係咁樣嘅咩？好啦，咁我交俾你啦。咁你唔好嚇親佢喎。Lena，你睇下我哋呢度有隻毛公仔蟹，係咪啊？好似毛毛蟹咁啊，係咪好得意啊？係咩？我哋不如放佢同嗰魚一個屋企好唔好啊？哇！嚇到個魚走咗去啦！你睇下毛毛蟹喺度啊，毛毛蟹係咪好得意啊？可唔可以冇啊？可以。嗱，放喺呢度淺水俾你摸好唔好啊？係咪好靚啊？我唔敢叫。唔使驚㗎，你平時啲毛公仔都係咁摸嘅啫嘛，你睇下佢。真係喎，我都冇。係咪啊？你睇下佢啲腍皮皮㗎，好靚㗎。佢係毛公仔蟹喎。不過我想擺魚缸度。唔得㗎，我哋唔可以咁破壞人哋㗎，呢個人哋生態。咩嚟㗎？係尿蝦 B B 啊！哇係啊 ，B B 嚟㗎。B B 嚟㗎，我哋睇完就放翻佢㗎啦。咁放翻出大海啦。做咩抌佢落去啊？我都好想睇啊！呢度啊，我唔係睇呢個啊，我想睇個魚放翻佢落去啦。得啊！爹哋放生最叻㗎啦。咩嚟㗎？咩？螞蟻啫嘛，螞蟻啊，佢驚講嘅啫。呢個瀨尿蝦你未睇過？瀨尿蝦就中意睇咯。咁你睇啊！嗱，你唔好攞佢出去啦。冇攞佢出去啊，喺度啫嘛。你睇唔睇？係咪好得意啊？嗱，睇住嚟啦！呢度係有好多魚喺呢度㗎。嗱，有條魚係好快嘅。有條，嗰度。我幾時成日都係釣魚？我幾耐冇去釣魚啊？爹哋成日都係會咁咯。我幾時有啊？我去海灘玩，我都陪你玩，我都唔會釣魚啊！你整翻我鏡啊，唔好啊，唔使你幫啊！呢個大蝌蚪啊，兩收嘅大蝌蚪啊，係啊。同埋有好多 BB 蝌蚪啊，哇！嗰種會變成咩動物啊？變成青蛙咯。因為佢係由爸爸生啲蝌蚪出嚟嘅。咁你講得啱。係啊，媽咪轉頭開車全部硬扁晒㗎啦會。